喂，叫我未啊？大佬，我哋玩緊。大佬，就係你啊！你條仆街！哥，求下你哋唔好再打啦！哥，你冇事啊嘛？哥，冇啊！哥，冇啊！冇！就係你又話穿櫃桶底？不過唔緊要，你個妹都幾索啫。你話你個人咯，還拖？江湖冇路退，兄弟有這一定要玩。雨大氣燈太閃，衰人仲記得初心。一層夢最要生活你幾多血同淚？啲話講過生死與共度，最後都變成空。街頭冷風吹起第三支煙。講故仔唔係錢能壞，係一刀一尾一句講出口嘅擔當。生死到一身意氣風。講嘢咁接返嚟，一定有大事發生嘅。而家咩少單嘢用咗啊？邊個一定唔會咁走算噶？再唔返嚟收拾，成個社團就亂噶啦！講嘢到咗。鍾爺，好耐冇見，呢個檔講到點啊？邊度都一樣啊，陣痛啫。鍾爺送車。嚟，阿哥，聽我咩少嗰度出咗事，嗰單嘢係拎仔林嗰班人做嘅，但係嗰支嘢係我俾嘅。你俾嘅？如果唔係我俾佢，冧咗嗰個可能係我哋啊！鍾爺，靚仔冧嗰度我去傾，唔使傾，從今日起，社團由我話事。咩？呢個時候我一定同你報。大佬，收到風係陳浩林嗰班人做嘅，但係我都收到風，背後係將身指使嘅喎，點睇啊？呢個死老嘢啊！同我收起皮！大佬，不如今晚我哋攔到佢。今晚又冧佢，唔啱喎！你知唔知蔣奕啱先返嚟啊？況且一切都未定局喎，我諗再等遲啲先啦。等到幾時？咩知都死咗啊，仲等？好，我又 call 班兄弟，
冧晒班仆街，就咁蚊。好，你可以做。世界咧，唔知喎，呢幾日都唔見佢，同我打俾佢。好，你帶埋我交入去翻入去。大佬小心！停手！停手！停手！咩事㗎？喺我做緊嘢啊！佢呃咗個細路，呢個仇我一定要報。呢個唔係咁嘅，同你解釋下。你細佬俾人冧咗，唔關我哋事。姓貴啦，曹哥，大佬，帶佢入嚟。好。大佬，同佢講，阿咩嘅死，成件事係點樣？其實咩燒佢哋好早就急埋，佢諗住吞埋批貨，原來屈你。叫杯酒嚟飲先。班嘢搞成點啊？而家嗰批貨出邊全世界嘅人都揾緊，我又趁呢個機會擺我哥邊個，擺佢上去。你得㗎？你講咩？講咩笑講咩？我加入你哋社團，會一齊拍住相。係一齊拍住相。因為佢想坐你個位。大佬，我哋個場俾人搞，使唔使 call 班兄弟過去？你邊位啊？烏鴉你聽過未啊？收咩你？死白鶴，你蛇老鼠啊！你知唔知呢個場係邊個嘅？邊個㗎？邊個嘅場啊？邊個㗎？邊個啊？阿可林，你聽過未啊？啊！哇！而家啲國仔冇讀書㗎，咁冇文化嘅。我記得啦，靚仔啦，串我而家。到底啊？串你唔起啊？我借你！喂，停手！喂，拉開佢！你搞咩啊？喂，嚇？平時我點教你㗎？你搞蘭哥個場，你黐我線啊？對唔住大，一個二個同我拉過嚟。鬼佬姐，我睇落啦。大佬，你冇事嘛？冇事，你聽下有冇事啊？對唔住大佬，對唔住大佬，對唔住大佬。喂，點解仲喺度㗎？啊？我搞掂佢。好大佬。喂，熟到啲啊！好大佬。飲酒啦！
哥，到咗啊！係啊，張爺，正嘢嚟嘅喎。梗係啦。你係邊個？關你咩事啊？同我拖佢出去。哥，你就係淋嗰單嘢。你點睇啊？駱駝嗰班人而家加入我哋社團，一定更加練。蔣爺、蔣生，蔣爺、蔣生，點啊？曝光啊？小事嚟嘅啫。聽講烏鴉嗰班人喺呢度搞事啊！我都收到風，佢已經加入我哋社團，想喺呢度插旗。想插旗？問過我哋未啊？講到尾，駱駝都係社團嘅人，睇定啲先啦。蔣生，但係邊個嗰單嘢仲未拆掂？哥，你點話？同我安排下，我想會一會佢。望我呢邊，望我呢邊。喂，笑下喂，喂，望下呢邊啦。你幾靚？咁即係啊嘛，嚟。喂，你搞邊科啊喂？喂，上咗嚟啊！哇，有好嘢喎，睇下先。嚟啊！邊位啊呢個？佢阿哥啊，穿咗我嘅櫃桶底啊！穿櫃桶底咪穿櫃桶底咯，唔使搞人哋個妹啊嘛！傻㗎你，食懵咗啊！得啦，仔，我嚟啊，好啊！喂，好心你啊！喂，成間房立亂，執乾淨啲啊！得，坐啊，唔似樣嘅真係。喂，執完啲垃圾放人啦喂！喂，靚女，冇事啊？喂，執完垃圾好放人啊！我平時點教你㗎喂？好靚女。但係你話你個人啊，點教我哋啊？做到啊大！你同柯南嘅嘢搞掂未啊？阿 B 都話唔關佢哋事，難道你仲要追究落去？我問個清楚啫，咁都有錯？蔣爺，廖生，坐翻低，冇交先。坐阿 B。嗱，仲可以講你收到幾消息？係嘅，大人。我收到風，駱駝佢死咗。咩話？邊個做嘅？仲未查到。喂，邊個做嘅？問佢啊！係啊，邊個叫我做啊？你做乜嘢啊？食懵咗你！係啊，邊個叫我懟林駱駝？我話呢個喺個地裏面。
喂，得啦，你唔好喺度問同情啦。證人而家都喺度咯，又係啊邊個條靚，仲有假嘅咩？對唔對？你哋點睇？我相信邊個唔係咁嘅人。我希望大家俾我一日時間證明我係清白。我就俾一日時間你，證明得嘢唔關你事。一日啊，俾你啊，攞咁多位。呢邊請。呢邊坐。最近澳啱嗰班人成日出現喺呢度，佢有冇喺呢度搞事？咁又冇，不過我收到風，駱駝成文，佢哋都冇返屋企，佢哋叫我交俾你。大飛哥，誒，你陣，到咗，坐，你呢度坐。哇，大飛哥，換咗髮型啊，咁靚仔啊，哎喲，冇睇我大飛平時靚靚啡啡，我都幾 in 噶，知唔知啊？嚟，多謝啊。OK， 入返正題。今日我叫你哋嚟，我相信你哋就知係咩事啊。莫非你有新嘅消息？有啲嘢你自己睇下。前幾日喺後巷嗰度睇到駱駝嘅車，最尾接觸佢嘅人係烏鴉，又係烏鴉。咁大飛，你諗住點做啊？點做？你問下佢啊。好，而家點啊？飲酒啦。喂，一日時間到啦喎，你有證據啊？咩事啊你？我而家就收你皮，上！收佢皮，你問過我未啊？上！唔係我嚟知啦，駱駝我殺嘅。到咗，你叫我哋做嘢，啲仔點講？好啦，好。